今日就嚟到呢個安盈苑咧參觀一個380尺嘅單位，住咗一對新婚夫婦啦，同埋一隻貓貓嘅喎。今次咧屋主都希望我哋咧俾一個好大嘅收納空間佢。嗱，不如即刻帶大家上去睇睇我哋今次設計重點啦。好啦，咁啊嚟到呢一個安盈苑咧嘅380尺一個居屋嘅單位啦。嗱，首先咧一入到嚟門口咧，右手邊咧都係例牌地咧有個中空櫃㗎啦。咁今次嘅設計咧就做多少少弧位嘅設計啦，中空位亦都做咗一條弧形嘅滲光燈啊。咁然後呢個位啦，屋主都希望咧我哋有一個換鞋嘅位置嘅，而下邊咧都有佢嘅收納空間啦，裏邊咧都可以放下嘢咁樣嘅。上邊啦做翻啲掛鈎仔啦，咁可以勾下啲衫啊，勾下啲袋啊咁樣啦。咁然後一路延伸入嚟啦，咁呢邊咧做翻個趟門櫃啦，埋邊咧亦都有個好大嘅儲物空間，係可以放下一啲嘅吸塵機啊，或者係啲大型咧嘅雜物咁樣嘅。咁然後去到入門口嘅左手邊啦，就係呢個位啦。MIC 嘅結構咧就唔拆牆身嘅，所以咧就係會呢個位置咧都係放翻個雪櫃位置啦。咁就不如睇下個廚房先。咁今次我哋就全爆單位啦，所以咧廚房門拆咗啦，轉咗做一個黑鋼框嘅灰玻璃廚房門嘅。咁通過呢個廚房門入到嚟呢度咧，呢一個廚房嘅佈局都係型格少少啦，用咗一隻炭灰色嘅木紋啦，做翻成個設計風格嘅，成個感覺咧，因為屋主咧都自己好有心思地咧去買咗一啲嘅襯翻晒成個廚房風格嘅一啲電器啦、電飯煲啊、洗衣機啊，各樣嘢咧都係襯翻晒所有顏色嘅，包括呢啲五金潔具啦。係啦，咁啊都係一樣啦，廚房吊櫃啦，做咗個滲燈嘅，而呢個位都留咗一個位啦，放呢個微波爐。咁啊上邊啦做翻個鋁質嘅假天花啦。今次呢個設計咧做翻一個 U 型嘅廚房嘅，擴闊翻咧成個收納空間，台面咧可以放翻少少嘅小電器喺度啦，咁啊增加翻成個台面嘅實用性啦。而下邊呢度咧轉角位啦。咁我哋今次咧亦都幫佢咧改咗個電錶位去埋邊嘅，咁就令到咧呢邊咧我哋可以做到一啲櫃桶啊，或者啲拉籃櫃桶嘅。而旁邊我哋喺個煮食爐下邊咧都可以做到一啲可以分門別類嘅櫃桶啦。好，不如我哋再睇埋個廁所先。好，咁啊嚟到個浴室位置啦。咁今次呢度咧，我哋幫屋主咧收窄咗個浴室門啊，而喺後邊咧偷空咗呢個位咧，都做到一個嘅直身儲物櫃啦。嗱，裏邊咧都放到好多可能廁紙啊，或者一啲清潔用品啊咁啦。咁嚟到呢一邊咧，就做翻一個鏡櫃啦。鏡櫃都有小心思位嘅。嗱，呢一大部分咧做浴室咧，我哋都會將個電掣盡量安排喺嗰個鏡櫃裏邊嘅。下邊咧做咗個凹位啦。到時譬如屋主要用風筒嘅時候咧，直接咧可以喺呢個位嗰度咧穿翻條線出嚟嘅。兩邊鏡啦，中間做咗個偷空設計啦，可以方便放啲可能牙刷啦，或者係好似而家咁樣啦，好靚嘅，放翻一個分屏喺度都幾唔錯嘅。今次呢個設計咧做咗個台上盤啦，下邊有儲物空間嘅，做咗一個左中右嘅設計。左邊咧就係呢個企缸浴屏啦，中間就係座廁。咁啊留意翻啦，我哋嗰個位咧都會盡量咧都包翻條渠，有個枕頭位喺度啦。咁啊呢個少少細節位都要睇翻啦，因為我哋泥水師傅啦就會做翻個斜角嘅，咁出到嚟就唔會話嗰個位咁容易起角咧撞親腳啊嘛。上邊啦做翻個天花式浴室寶，咁嗰個位可以望下啦。咁我哋要安排翻呢個天花式浴室寶，再加一個抽氣扇咧，咁嗰個位咧，咁我哋盡量都會偷翻晒成個位咧去左位出後嗰啲空間。咁啊大概咁樣啦，我哋出廳。好，咁就嗱，今次屋主咧都要求有一個比較大嘅收納空間啦。因為佢哋2人居住啦，其實今次呢個單位咧就唔使間2間房嘅。咁一個就做咗一個長型嘅一個客飯廳啦。呢邊咧就放一張餐台啦，4人餐台。而呢邊咧今次嘅特別嘅設計就係咧，我哋一幅過啦，由客廳嘅 TV 櫃一路延伸，用咗一個水泥灰嘅特色牆咧去做翻晒成幅牆嘅效果嘅。然後再加埋暗門啦，電視櫃呢度咧亦都係一直延伸。今次係一個電視櫃開始埋邊有地台，再入埋去間房嘅。咁呢一度啦。左邊做翻一個 display 櫃，用咗一隻咧比較深色嘅一個木紋顏色啦，再去有翻一條滲光嘅燈帶嘅，咁連貫翻晒成個廳嘅空間嘅。咁呢個位都係啦，我哋會掛翻個電視機啦嚟緊。好，咁就可以睇一睇呢邊啦。嗱，咁通過呢一個嘅客飯廳位置啦，就嚟到一個好大嘅收納地台，而呢個地台咧大概有40 cm 高啦。基本上咧已經係可以收納到屋企好多嘅雜物㗎啦。咁嚟緊左手邊咧，屋主咧因為佢哋兩位啦都會係喺屋企做嘢啦，同埋打下機咁樣啦，所以到時呢度咧應該會有2張電競台喺度嘅。咁下邊好大嘅收納空間啦。咁一路延伸過去咧，呢邊入邊咧就係個睡房嚟嘅。咁不如就入去參觀下睡房啦。好啦，嗱，通過呢一個暗門咧，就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成個設計風格咧都會呼應翻成個客廳嘅。嗱，床尾嗰部分咧，因為我哋用咗家私去間房啦，用翻成個水泥灰嘅一個顏色襯托翻嘅。而屋主咧亦都裝咗一個 projector 喺度啦，咁啊嚟緊可能呢度咧會投射啲畫面落去，就可以夜晚黑有個小型影院咁啦。咁去到呢度啦，原裝呢邊咧係有個窗喺度嘅，咁屋主都其實就唔需要保留噶啦。不過咧設計上面有少少心思嘅，我哋後邊咧其實都做咗一個生口板嘅。咁嚟緊譬如話假設個位後邊真係有啲乜嘢需要維修個窗啊，或者驗窗啊等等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咧將嗰個將呢一個嘅
板咧係可以拎出嚟拆出嚟咧。咁呢度啦就一個大型嘅 L 型嘅儲物櫃啦。咁啊做翻啲調子設計啦。咁裏邊個位咧都係用盡晒啦，做翻一個 L 型嘅儲物空間嘅。而下邊地台啦，因為啱啱都有提及過啦，就喺出邊延伸入嚟，所以下邊咧都有一個好大型嘅儲物空間嘅。咁啊，床頭做翻啲滲燈燈帶啦，今次亦都做咗一個弧形嘅床頭 cushion pan， 都幾特別嘅。好啦，嗱，又參觀完一個新嘅單位啦。嚟緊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居屋啊，或者舊樓咧，陸續完工噶喎。到時咧再拍開箱片俾大家睇。唔知你哋咧中唔中意今次嘅設計風格啦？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啦。記得 follow 我 channel 啦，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下次見，拜拜。